兄姊妹早晨我哋今日咧係講咧係《使徒行傳》嘅第28章承接第27章27同28章咧都係講咧保羅咧準備咧喺呢個咧凱撒利亞去到羅馬嗰處咧就係上訴讓咧見凱撒大帝就去咧分辨究竟咧佢嘅我哋嘅信仰嘅核心同猶太教有咩唔同而且咧要證明咧保羅咧佢係咧無罪嘅咁所以佢要去上訴啦，係咪喺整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見得到喺27章講有好大嘅困難。乜嘢好大嘅困難？就係佢本來咧坐船去咧就係好容易噶。去到咧呢一個梅拉嘅時候，就發現咧有風浪出現啦，係咪去到有風浪嘅時候，咁保羅咧就勸嗰班人就唔好去啦。喺27章講，你唔好去啦，有大風大浪啦唔能呢次行程唔順利。咁百夫長咧同船長傾過商量過。都係要去，係咪唔聽保羅講咁保羅喺咧27章裏邊嘅時候咧，就咧不停勸喻佢哋啦，要有咩危險啦，前邊係咪跟住咧就真係遇到喺好大嘅危險喺街奧嘅地方即係佢哋咧又遇到大風啦跟住咧就絕望啦咁保羅咧就用上帝嘅話語話俾佢哋聽，唔需要絕望咁有神咧會拯救你哋嘅去到風浪裏邊咧14日。佢哋都覺得咧死緊嘅時候毫無盼望，咁咧就咧見得到神讓佢哋安然喺咧呢個馬耳他島裏邊登陸啦咁所以咧就咧喺第1、2節28章第1、2節裏邊咧就講啦，佢哋咧就係得救啦，咁覺得島咧叫米利達，就係今日嘅馬耳他島啦喺馬耳他島裏邊，跟住發生咩事咧咁我哋係第1到第10節啦。呢個島裏邊咧就係住咗有好多咩人喎？嗰啲係咩叫土人？第2節啦，土人看待我們非常嘅情分，係咪呢啲土人係代表咩意思咧？對佢哋咧嗰個唔係羅馬人啦，係咪亦唔用外邦人係土人，即係話係啲土著，可能係比較拜圖騰為主嘅。我哋通常稱之為土人啦。圖騰即係話以前好似如果你有睇咧西部電影咧，美國西部電影嗰啲紅番唔係土人咯，係咪如果你睇嗰啲非洲嗰啲咧土人咧即係好似唔多着衫褲嘅，咁咩大叫嘅，係咪呢啲我哋叫土人啦。但係佢哋啲人咧係好熱情喎唔係食人族喎，係咪當時落緊雨，天氣又冷，佢哋咩生火接待我們眾人咁當佢哋遇到啲土人嘅時候，嗰啲土人幫佢哋照顧佢哋啦，係咪見到佢哋咧遇到船難啦，係咪跟住咧第3節至到第6節咁發生一件事情喎，係咪發生咩事咁咧就係咧保羅咧就啱咧就因為佢生火嘛，保羅咪點樣保羅咧就執起張柴諗住咧擺喺火處啦。點知咧，因為保羅本身嘅人咧係近視嘅人。咩叫近視嘅人咧？就係保羅咧好多時候睇唔到嘢，所以我哋相信佢係大近視。佢咧寫羅馬書嘅時候咧，佢要透過咩德雕咧係咧幫佢代寫㗎。點解？因為睇唔得到嘛。跟住咧就自己係簽個名啦。你哋睇下我呢個簽名特別大嘅咁認住咧呢個卷書係我讀出嚟，然後德雕為我代寫。就係點解佢咧視力唔好啦？因為佢視力唔好嘅時候執柴嘅時候就點執到條蛇啦。當時可能東面一條蛇係咪？佢睇唔到睇唔清楚咁一執嘅時候，佢遇到放喺火嗰邊嗰條蛇咧遇到熱力咧就點就醒咗。醒咗第一個動作係點如果你要手捉個蛇，你就知道我手又未捉過蛇我隻腳咧踩到條蜈蚣嘅時候就點蜈蚣就反轉個身嚟咬我咯我就試過。同樣地，保羅手執條蛇嘅時候就俾條蛇嚟咬住佢聖經咁樣講，咬住他的手，即係話咧條蛇咬住佢就揈下咁咧就點第4節，土人看見毒蛇懸在他手上，即係揈嚟揈去啦，咬住條蛇咬住保羅隻手唔放跟住咧就彼此說，唔係釘一下就走，係咩咬住唔放，你死梗啦！這人必是個兇手，雖然海裏從海裏救上來，天理還不容他活着。嗰土人咧又佢哋又好覺得咧天理啊嘛，即係話佢哋拜偶像圖騰多嘛，所以咧覺得咧由天去掌管你係壞人嚟嘅，一定係咁危險啦，海裏邊死裏邊逃生啦，但係點你都係咧而家俾毒蛇咬，你就一定死梗啦，係咪？所以咧佢哋咧諗住坐排坐咁睇下保羅你點樣會死法啦
跟住咧，咁我哋發現保羅就咩？懸喺手上高嘛，咁就將條蛇一抌就抌喺火裏邊，就冇受傷喎。咁土人就諗下他必想保羅咧必定咩腫起來，然後忽然咧就點啊死咗啊！因為佢哋見得到俾呢種毒蛇咬到嘅，通常都會係咁樣忽然就死啦。點知咧睇咗好耐就點啊？見佢咧保羅好似冇事咁樣喎，係咪啊？咁耐都唔死得，嗰啲僕人嗰啲土人係點講？諗下嚇。佢一定係神啦，咁啊佢哋咧就覺得，呢個咧係咧神明嚟嘅，係咧可能係天使，可能咧係咧神嘅僕人，係咪嚇嚟到呢個世上，係咪嚇？跟住啲人咧就覺得好奇怪，係咪啊？咁呢個咧一定係神明啦，咁咧佢哋擺在心上跟住咧有第二件事情發生啦，喺呢個馬耳他島啦。離那地方不遠有田產，島長咧。部伯流啦，就接待我們，盡情款待幾多？3日，係咪啊？喺呢個3日裏邊嘅時候咧，咁當時咧部伯流嘅咧父親患有熱病同埋痢疾，而當時熱病痢疾嚟講咧都係冇得醫嘅，係咪啊？生就生，死就死，係咪啊？咁即係瞓喺樹，躺喺樹就咩啊？等咯。等咧時間到，睇下你幾日之後你生定死。咁保羅見到佢嘅時候咧，知道佢有病嘅時候咩？進去啦，就咩啊？主動按手為佢咧按手祈禱，跟住咧就治好咗佢病啦，係咪嚇？預先保羅去到呢個地方，佢唔知道咧係呢個係有病人，但咩啊？當佢遇得到嘅時候，佢亦係相信咩啊？神要去醫好佢，所以咩啊？就咧去為佢去按手祈禱啊，讓佢病得醫治，係咪啊？當呢個人又病得醫治，咁我哋頭先話發生2件事，第一。保羅俾毒蛇咬唔死，土人知得到，土人又知道咧呢個保羅咧有咩能夠去醫人，所以第9節，從此島上其餘嘅病人也來了，得了醫治。得了醫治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佢哋全部咧，無論係病大病小病，全部咧保羅都去醫佢哋，想神透過保羅嘅手去醫治佢哋。咁嘅時候，佢哋咧就開始咧就去改變過嚟。佢哋係以前咧拜圖騰啊嘛，係咪？土人裏邊嘅時候都係拜偶像嘅嚇。咁第10節啦就咁樣講啦。他們又多方咩啊地尊敬我們。我相信保羅喺嗰處3個月嘅時候，一定去傳講福音啦，係咪？即係話。尊敬我們嘅時候，就係代表當時嘅土人咩啊？相信保羅所講嘅一切啦，係咪啊？到開船嘅時候，把佢哋所需用嘅食物啊、物資啊，都咩啊送到船上嚇。咁呢個咧就係當地嘅土人啦，係咪啊？即係話佢哋從圖騰裏邊嘅時候咩啊？接待咧呢班咧咁嘅船難嘅人，佢哋遇到咩啊？保羅就將福音嘅信息帶到全島裏邊嚇，咁咧喺馬耳他島，今日嘅馬耳他島嚇，都係咩啊？全部都係信耶穌嘅嚇，大部分人都係信耶穌，係咪？你可以見得到福音裏邊透過咧神蹟奇事向一啲咩迷信嘅地方咁咧去傳揚，係咪啊？神有奇妙個安排，邊啲人需要嘅時候，神咧就用神蹟奇事呢啲咧去傳揚佢嘅名字，係咪啊？咁咧啲土人對文化唔高，但係咩啊？佢哋好相信咩啊？神係能夠真實行神蹟嘅。咁咧用呢個上帝就用保羅被毒蛇咬啦，又有咧呢個病人嘅部伯流嘅爸爸啦，係咪啊？得醫治嘅時候，將神蹟奇事傳開，係咪啊？讓所有嘅人咧，佢哋經歷到神嗰份嘅信實，係咪啊？凡投靠嘅人，必有神蹟奇事與他同在一樣，係咪啊？好啦，我哋見得到咧，保羅去到馬耳他島之後，跟住就唔係停喺呢處喎，因為佢目的係去邊㗎？佢目的係要去羅馬呢個地方嘛。所以我哋咧喺地圖裏邊啦，透過馬耳他島嗰陣就去到敘拉古啦，今日西西里島，再去到咧尼基翁啦，再由尼基翁咧去到咩西西里島裏邊嘅，去到布丟利啦，即係咧意大利嘅主島。喺布丟利裏邊咧已經好近咧羅馬城㗎啦嚇。咁咧去到呢笪地方嘅時候咧，就咩咧？神又點樣去使用保羅係咪？其實保羅真係好難得，佢從來咧冇諗過呢個係一個宣教旅程係咪？但係神咧就使用佢成為一個宣教旅程，去到好危險，去到咧呢個馬耳他有神蹟奇事，就去傳講福音啦，讓所有土人喺裏邊咩啊，去咧認識上帝。咁咧去到呢個布丟利啦。或者咧，我哋羅馬啲地方啦，我哋叫亞比烏市3館啦。咁保羅咧係又點樣去傳講福音咧嚇？
我哋見得到下呢處，咁保羅到咗過咗3個月啦，即係喺呢個馬耳他啦，就搭呢個咧亞歷山大嘅船啦嚇，咁咧去到海島過咗冬之後，就到呢個敍拉古停泊咗幾多啊？3日嗱，喺西西里島敍拉古啦，停泊咗3日啦嚇。跟住啦，又繞行啦，嚟到利基翁，過咗1天，起咗南風。第2日咧就去到步丟利啦。去到呢個步丟利嘅地方咧，發現咗一樣嘅好特別喎。在那裏遇到弟兄們啦嚇，咁咧就請我們與他們同住咗7天，這樣我們就來到羅馬啦嚇。咁去呢個地方嘅時候，弟兄姊妹熱情款待啦。呢啲好處記載弟兄姊妹，我哋就相信啦嚇。如果大家熟悉聖經嘅話，咁嘅記載咧喺哥林多，保羅喺咧哥林多傳福音嘅時候遇到有2個人，就係一對夫婦，就係咧亞基拉同埋百居拉。咁亞基拉、百居拉係咩人咧？佢唔係哥林多人，佢本身咧就係住喺邊度嘅咧？佢住喺咧羅馬嘅地方，只不過咧因為羅馬地方嗰陣時咧就咩啊驅逐猶太人出境，咁由羅馬就去到咗哥林多呢處嘅地方咁啱咧，亞基拉、百居拉咧織帳篷嘅，咁保羅咧又係織帳篷喎，佢就互相嘅認識啦跟住咧就係咧咁互相認識嘅時候，咁亞基拉、百居拉跟住保羅啊嘛咁就變咗透過亞基拉、百居拉咧，亞基拉、百居拉就認識咗咩啊？羅馬弟兄嘅羅馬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就咩啊？認識到有保羅呢個人。透過亞基拉、百居拉嘅書信嘅來往，咁咧更深明白保羅嘅行事為人咯，係咪啊？咁佢哋去羅馬呢個地方嘅時候，其實嗰啲嘅基督徒係咪即係咧對福音好認識啊？其實佢都唔係好認識噶嘛，因為咧喺耶路撒冷嗰處被逼迫嘅時候，咁啲人咧周圍四散去傳揚福音啊，咁咧已經有啲人咧去到羅馬呢個地方，咁羅馬呢個地方咧就唔係保羅親手去建立嘅，咁呢處已經有基督徒嘅聚會啦咁佢哋嘅時候，其實佢哋對信仰嘅時候係咪好深認識？唔係好深認識。透過14節裏邊咁樣講，在那裏遇見弟兄們，就請保羅佢哋啦，同住咗幾多7日。佢哋嘅熱情嘅招待裏邊，保羅又捉住咗機會，係咪啊？佢哋可能對上帝嘅認識唔係好深，乜嘢叫聖靈充滿聖靈嘅同在，亦都唔知道乜嘢叫復活大能更加唔明白，係咪啊？點樣耶穌為人嘅罪被釘咗十字架得着拯救，佢哋可能係一知半解。咁保羅捉住呢個機會就點啊？去教導佢哋。所以我哋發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需要，保羅咧就向土人就行神蹟奇事，係咪？其實應該話聖靈透過保羅向土人行神蹟奇事，讓佢哋去信耶穌。而咧保羅喺聖靈咧透過咧保羅咧去教導喺住喺咩羅馬地方嘅弟兄姊妹咩，讓佢咩更加認識明白所信的是什麼，係咪啊？跟住第15節，那裏嘅弟兄姊妹一聽見我們嘅信息，就出來從到亞比烏市和3個地方接待我們。保羅見了他們，就感謝神，放心壯膽傳揚。佢知道點解佢哋嚟得到去接待唔係即係保羅嘅名聲係咩？係神奇妙嘅安排透過以前咧亞基拉、百居拉嘅時候，佢哋去認識到保羅嘅時候咩啊？然後保羅咧就去跟住機會就去教導佢哋認識更深去認識耶穌。當佢哋更深去認識耶穌嘅時候，所以羅馬城呢時咧就準備好啦，更多人唔使保羅咧去到陌生嘅地方係點樣去傳講，跟住好多人咧嚟到呢處咧就係咧聽保羅去講喎，係咪啊？咁我哋嗰處咧經文裏邊進了第16節進了羅馬城嘅時候，古卷家百夫長就把眾囚犯交給御營嘅統領唯有保羅蒙准和一個看守他的兵另住一處，係咪咁真係好好，因為去上告凱撒大咁咧就等喺羅馬城等咧呢個審判咧等咗等咗2年。喺呢2年，保羅不停去遇見人，咁咧佢咧就去獨立啦，喺16節獨立同兵丁另住一處，係咪啊？沒有禁止佢咁唔係話自由出入咩？但係啲人可以不停去探訪佢啦，係咪所以保羅又見得到
呢個係一個機會去作見證啦，係咪嚇？咁跨越咗地域地界，咁咧去到咧當時人嘅所謂咧地極嘅地方就係羅馬啦，因為咧係外邦人集中嘅地方啊嘛，係咪啊？咁喺羅馬又發生咩事咧？咁我哋又見得到啦嚇。羅馬嗰時咧就係咧保羅咧就去陳明福音啦嚇。咁佢今次又點樣去陳明福音咧嚇？咁樣就17到22節啦嚇。咁咧佢保羅裏邊咧就係因為當時有好多嘅基督徒係咪咁樣弟兄啦，咁咧認識咗啦保羅之後跟住咧就點啊？過了3日，保羅請猶太嘅首領嚟，咁保羅唔可以出監離開個監獄噶嘛，係咪啊？就嗰啲可能咧就頭之前嚟探啦，喺部丟利裏邊三館地方探保羅嘅啲弟兄啦，就咩邀請其他人啦，咩係見保羅啦，咁來了嘅時候，弟兄們就去解釋嗱，跟住咧佢哋去解釋嘅時候就係咩啊？呢啲就唔係信耶穌嘅人，可能佢哋信咗，有啲未信係咪？但係佢哋都係咩啊？猶太人。咁保羅向佢哋解釋乜嘢咧？弟兄們，我雖沒有作什麼事，干犯本國嘅百姓和我們祖宗嘅規條，我卻被捆鎖，從耶路撒冷在羅馬人嘅手裏邊。他們審問了我，我願意就願意釋放我，即係審問咗點解願意釋放，就代表無罪啦嘛，係咪啊？因為我身上沒有該死的罪，係咪啊？我並沒有犯羅馬嘅律法，只不過咩啊？無奈猶太人不服。咁你唔服嘅時候，咁保羅就話我就好啦，就唯有上告咩啊？該撒。並非咧有什麼事要控告本國嘅百姓，絕對唔係咧保羅去挑事，要控告猶太人或者以色列人裏邊有咩問題，係咪啊？係我係咧唯有去自己去辯駁啦，係咪？保羅好想澄清一樣嘢，我哋嘅信仰我哋基督徒嘅信仰係乜嘢？同猶太人有咩分別嚇？我哋唔係佢哋所講嘅係邪教嚇，咁我哋係咧正統嘅，我哋咧係咧好純正，我哋嘅。全講嘛，神愛世人嘅時候咩啊？只要相信耶穌嘅時候就咩啊？得着咧上帝嘅拯救，係咪能夠上到嚟到天父嘅面前嚇？所以喺20節，因此我請你們來見面。我原為以色列人所指望嘅只係一樣嘢，就係咩啊？彌賽亞啦，係咪嚇？亦係咧以色列人所指望嘅彌賽亞就係拯救主、救世主啦，亦係咧外邦人所講嘅基督啦，係咪嚇？我哋即係咧係而被囚禁用鏈子被捆鎖即係喺呢個監裏邊嚇。咁保羅去解釋翻嗱。咁呢一批人咧係一批咩人咧？之前喺三館嗰啲就係咧弟兄姊妹信耶穌嘅呢一批人，可能有人信，亦可能有人不信，但係咩？佢哋都帶住好奇，究竟保羅係咩人？係一個點樣嘅人咧？點解咁講？第21節、22節啦。他們說：我們並沒有接沒有接着從猶太來到論到你們嘅信，又唔知道咧你咧到這裏來有咩好處，有咩唔好處，係咪嚇？咁我哋一概都不知嚇，我哋好願意聽你講嚇。究竟咧你所信講嘅傳講耶穌嘅基督，點解會到處被詆毀咧？咁保羅更加捉緊呢個機會去講啦，係咪？所以弟兄姊妹，你見得到有人唔認識嘅時候，佢哋係有個好奇，可能去挑戰你咁你嘅時候咩啊？帶着平和嘅心，係咪？去同佢哋去講，唔需要去爭辯，係咪咁呢個係好重要。當我自己喺傳福音嘅過程裏邊，特別咧喺以前年青嘅時候啦，同嗰啲同學去傳福音，佢哋有啲人會唔會挑戰你㗎？會喎，係咪嚇？同你爭論嘅喎，係咪嚇？你唔需要咧勞氣嘅，係咪？講佢哋信又好，唔信又好，唔需要同佢哋咧去爭辯，係咪嚇？只係咩？將我哋福音嘅緣由講俾佢哋聽，係咪嚇？我亦去好相信就係咩啊？當佢越去爭辯嘅時候，其實佢哋對信仰點啊？越去深思，越去反省。我相信咩啊？我嘅神係真嘅。當佢哋有興趣、有心思去反省嘅時候，神係真嘅時候，就會向佢哋顯現，向佢哋去啟示，改變佢哋，讓佢哋日後裏邊咧能夠去相信耶穌。今日裏邊可能佢仍然咧好嬲嘅，你講嘅係假話，否定你一切。但係我哋盤著咩啊？神係真嘅時候，唔需要介意佢哋嘅反應，佢哋咩都有機會咩啊去信耶穌。今日我哋去同人傳福音係咪一樣㗎？其實我哋喺街上報告傳福音，有冇人拒絕我哋㗎？有好多人拒絕我哋喎，係嘛？你唔需要去介意係嘛？只要我哋係存着誠實嘅心
好似保羅一樣去傳講嘅時候，佢哋聽咗，佢哋就擺喺心上，總有一日佢會信耶穌，係咪嚇？而且咧，我哋好相信咩？有神蹟嘅奇事，係咪嚇？嗱，我哋睇下咩點樣神蹟奇事法嚇。咁我哋23節啦，咁我哋睇到保羅嘅傳講喎，係咪啊？喺約定日子裏邊有許多人在御處裏邊，保羅從早到晚嘅時候咧，就同佢哋傳講，證明神國嘅道，並引用摩西嘅律法和先知嘅書，證明耶穌嘅基督嘅事情，然後咩啊？勸勉佢哋，耶穌就係基督，就係彌賽亞，就勸佢哋。咁24節，保羅所說嘅話，有信嘅，有不信嘅，係咪嚇？而且佢哋咧彼此不合，有啲就散開啦，係咪？互相喺爭論當中，係咪嚇？喺我哋傳講，有人信，有人唔信，唔重要，但係咩啊？神咩啊？你去傳講嘅時候，神會唔會與你同在？會與你同在，係咪嚇？最近咧，我即係聽一啲姊妹去講見證啦，佢哋有去傳福音。佢哋點樣去傳福音咧？就係佢哋咧去醫院去探訪啦，探訪一個老人家啦，咁咧係咧就同要傳福音。咁啱咧，佢嘅家人咧有5個嘅家人喺醫院嚇。咁佢見到咁難得佢有5個家人喺醫院裏邊啦，同嗰個咧婆婆去講啦，係咪嚇？咁嗰2位姊妹又諗住，你哋同佢傾咗咁耐，咁婆婆都冇反應，好似昏迷一樣喺病床裏邊完全佢家人同佢傾嘅時候，等咗好耐都冇反應，咁佢哋2個諗住就走啦嚇。咁走之前都要同嗰個婆婆傳福音啦，係咪咁啊？所以咧又唔阻礙佢哋咩？佢家人留低啦，同個婆婆去傾偈嚇。咁所以咧就諗住盡下力咁樣既然昏迷咗，都咩啊？盡量去傳講啦。咁嗰個婆婆咧客家人嚟嘅嚇。咁其中我哋有位姊妹咧識講客家話，咁咧佢就用客家話同佢傳福音喎，講耶穌愛你跟住咧個婆婆咧咁問佢：你知唔知道耶穌愛你？我就知道，居然答佢喎。然後咧跟住傳福音咧，叫佢信耶穌，佢信唔信啊？佢又信耶穌喎。哇！喺整個過程裏邊，之前完全冇反應嘅。佢屋企人同佢傾偈，但係我哋2位姊妹咧同佢去傳福音嘅時候咩啊？好有反應喎，識得回答喎。佢嘅家人嘅時候真係嚇一跳，可能唔單止即係個婆婆當然信咗耶穌啦。咁佢嘅家人有啲人會咩啊？可能會信，可能會唔信，我哋唔知得到。但係我哋淨係知道咩啊？神行緊神蹟奇事好奇妙。當你去傳講嘅時候，明明係昏迷嘅人，唔聽佢家人去，唔回答佢任何嘅家人。但係當你去傳講嘅時候，佢就清醒咗，突然間有回答。我哋唔明白，我哋亦唔知道。喺佢嘅即係呢個神蹟奇事，我相信亦係佢嘅家人裏邊作咗一個好大嘅見證。我哋唔知道佢嘅家人有啲信啦，定係唔信。但係我哋知道咩啊？神喺呢個家庭去行咗奇事，讓咧呢個家庭裏邊咧能夠咧接受到福音嘅機會，係咪啊？親愛弟兄姊妹，唔好介意佢哋信同唔信，係咪啊？嚇，正如保羅呢邊即係一樣咩啊？照去傳講，係咪啊？有人彼此不合就散，咁咧保羅咧引用咗一句，係咪啊？就係咧解釋當時嘅情況就係乜嘢咧？神嘅大能唔係任何人嘅攔阻，係咪嚇？只不過唔信嘅人嚟講咁保羅講咗一句説話25節咁話聖靈藉眾先知向你們祖宗説嘅話是不錯的，係咪嚇？咁樣咧有人係唔聽，點解唔聽咧？他説你去告訴百姓説你要聽見卻不明白，要看見卻不曉得，係咪？咁啲要聽唔明，睇嘅亦唔覺得係神蹟，有冇咁嘅人？有，但係我哋要唔要繼續去傳講啊？我哋都去傳講，係咪啊？聽嘅你拒絕咪拒絕咯咁咧佢拒絕嘅時候，佢哋27節咁樣講佢哋百姓油蒙了心，耳朵發沉，閉着眼睛，恐怕看見聽見，心裏明白，回轉過嚟我就醫治他們，係咪啊？邊個人唔聽唔接受，上帝咧祝福唔臨到佢哋身上，但係當佢願意聽，願意去回轉嘅時候，神嘅祝福臨唔臨到佢啊？會臨到佢。當佢願意去接受嘅時候，神就會打開佢心，讓佢知多啲，讓佢人生裏邊蒙受福氣，係咪啊？
所以第28節，所以你們當知道，我這救恩傳給外邦人，他們也必聽守，係咪啊？咁你係解釋咗咧，猶太人唔接受嘅時候，保羅就向外邦人傳講，係咪啊？所以弟兄姊妹，當你去傳講嘅時候，當地人唔接受嘅時候，咁唔重要，咁啊，你繼續去講啦。神會有預備佢嘅百姓，正如咧保羅裏邊去傳講一樣。咁神必有準備嘅，係咪啊？親愛弟兄姊妹，我哋求神幫我哋，讓我哋見得到福音點樣去傳到地極，神嘅奇事大能點樣咧？同保羅嘅同在一樣，與我哋嘅同在，係咪啊？嗱，30到31節一個最後嘅總結裏邊，保羅喺自己所租嘅房子裏邊足足2年，凡來見他的人，他全都接待。乜嘢叫全都接待啊？意思就話佢都去接待佢哋，去解明福音俾佢哋聽。無論佢信又好，唔信又好，保羅咩啊？都按理去解釋。呢個就係保羅嘅生命。咁第31節佢會去講咩啊？放膽傳講神嘅國，將主耶穌基督嘅事去教導人，並沒有人禁止嚇。今日弟兄姊妹，我哋咧有冇放膽傳神嘅國咧？無論我哋喺邊個地方，保羅而家咧係咩啊？喺監獄裏邊被監禁裏邊佢話放膽傳神嘅國。咁呢個係咪都係你咧？我哋聽咗好多嘅見證，有啲弟兄姊妹咧被即係坐緊監嘅時候，佢雖然被捆鎖，有冇喺監裏邊傳福音啊？一樣有。嗰啲人信唔信耶穌啊？信。點解？因為你係真信，佢哋就咪從你身上認識佢嗰份嘅咧上帝嗰份嘅大能嘅真神，係咪啊？所以弟兄姊妹，你唔好介意你自己喺邊個任何嘅光景，只要你放膽傳神嘅國。同樣地喺教會裏邊，你可唔可以對陌生人傳福音㗎？可以。當新朋友嚟到嘅時候，唔需要牧師去接待，你如果佢坐喺你隔離嘅話，你咪去問下，你第一次返教會啊？問佢認識咗耶穌未，咪得咯。如果佢唔認識嘅，你咪將福音話俾佢聽咯。如果佢認識嘅，咪介紹佢去參加小組咯，係咪啊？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唔信心唔夠嘅，你可以叫你嘅身邊嘅人同你一齊去傳講咯，或者咧叫咧傳道啊、牧師啊、同工嚟同你一齊去傳講咯，係咪？你嘅主動重唔重要啊？重要。我哋個個人都可以成為保羅，唔係話牧師先係保羅，你都可以。只要你願意嘅心，你就可以咧，神咧就透過你去成就一切。點解啊？我哋睇下保羅嘅心態。如果我哋咧有一張咁我哋有下一幅圖嚇，咁咧係記載咧喺呢個腓立比書嘅經文裏邊，呢個就係保羅嘅心志。佢點解係咁樣？我哋睇下我哋有冇呢個心志係咪嚇？腓立比書我轉唔到係嚇。咁咧其實腓立比書裏邊咧係點解咁重要咧嚇？咁喺呢啲書咧就係講緊係乜嘢咧？係腓立比書就係喺一個監獄嘅書信裏邊嘅。咁咧保羅咧就透過呢個監獄書信，就喺羅馬寫俾腓立比教會嚇。咁就話俾佢哋聽咩啊？弟兄們，我願意你們知道，我所遭遇嘅係咩啊？更叫福音嘅興旺。雖然咧喺羅馬嘅時候俾咧御營嘅捆鎖，但係咩啊？佢藉着呢個捆鎖嘅時候，就向人傳福音。唔單止向監獄裏邊探佢嘅人傳福音，連軍人嘅嗰獄卒佢都向佢哋傳福音，係嘛？而且咪越放膽傳神嘅道，無所懼怕。雖然被捆鎖，但咩啊？福音不被捆鎖，係咪啊？無人能夠禁止，係咪嚇？凡事放膽，無論是生是死，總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顯大。呢個就係保羅。去到羅馬裏邊都係傳揚，係咪啊？唔單止整個呢一書最後一句裏邊無人禁止放膽傳講嘅時候，亦係咩啊？整個使徒行傳嘅總結。使徒行傳裏邊咧，由第1章到28章，一個好重點嘅信息係乜嘢咧？就係咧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必得着能力。一份嘅係咩能力？唔係單單係神蹟奇事。保羅喺馬耳他有神蹟奇事，佢向土人傳福音。保羅咧喺呢個步丟樓裏邊，弟兄姊妹熱情嘅招待，佢就趁着呢個機會就咩啊？向佢哋教導佢哋更深認識乜嘢叫救恩。當佢哋去領受咗嘅時候，保羅咧喺羅馬嘅即係嗰個被捆鎖嘅地方，跟住咧就嗰啲羅馬嘅弟兄姊妹咧就咩啊？邀請其他猶太人去到保羅被捆鎖嘅地方，讓保羅同佢哋去辯論解釋。咁有人信又如何？
其他人唔信又如何？佢好多人去挑戰緊保羅，但係保羅都一一向佢哋去講解。呢個亦係傳福音嘅機會，係咪？可能有人係針對你同你作對，但係咩啊？保羅冇放棄傳福音嘅機會。所以弟兄姊妹，你唔需要怕嗰啲人信啦定唔信啦，聽我講唔聽我講，佢哋唔係要聽你講，聽邊個講？聖靈去講，聖靈藉着保羅點樣去講，同人哋喺我哋身上彰顯為大。喺耶路撒冷、猶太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咩啊？神嘅見證，我哋就係作神嘅見證，作耶穌基督嘅見證。唔好俾地方去限制你，你究竟係邊笪地方？神就去使用你啦，無論你往哪裏去，神咧福音咧神蹟奇事都與你同在，係咪啊？所以咧喺整句説話裏邊，放膽傳神嘅道，無人攔阻。只要你咧去高舉耶穌嘅時候，你所講嘅一切，神會咩為你蓋章包底，係咪啊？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大嘅福氣嚇，喺臨到我哋嘅裏面嚇。親愛弟兄姊妹，今日裏邊嘅時候，讓我哋咧都係有呢份嘅信心。今日咧係聖靈裏邊都係與我哋嘅同在，我哋必得着能力。你要靠著咩啊？神嘅話語成為你心中嘅力量，讓你咧呢份嘅力量咧去俾你放膽去傳講嚇。你唔好覺得傳福音嘅人係一定信咗耶穌好耐嘅人，初信主嘅人可唔可以啊？可以。如果你覺得我年青我少年嘅話，你唔係好認識，但係你憑着信心去講，神都係使用你。唔係你要有好多好多嘅知識，有知識係冇問題㗎。但係咧唔係成為你嘅攔阻，係咪嚇？只要你有熱心嘅時候，神一定去使用你，係咪嚇？你唔好睇個結果如何，結果係咩啊？交俾上帝，學習去倚靠。當喺你去傳講嘅時候，你先去禱告，求神去使用你，神嘅大能就與你嘅同在，係咪嚇？讓我哋去低頭去禱告啊嚇！親愛的主耶穌，我哋都求你去使用我哋。讓我哋咧去傳講你嘅名字，係帶着信心同埋盼望。讓我哋咧去傳講你嘅名字嘅時候，知道咧係你與我哋嘅同在，唔係我哋單單一個人，係聖靈嘅大能與我哋嘅同在，去傳講主你嘅話語。今日主啊，求你去施恩幫助我哋，讓我哋咧喺一啲嘅驚恐懷疑嘅當中，我哋講嘅時候有冇人聽？將我哋呢份嘅恐懼去拎走。俾我哋相信咧，我哋要去按我哋嘅感動去傳講主你嘅話語。我哋見到人有需要嘅時候，喺佢嘅生活困難裏邊嘅時候，就講神嗰份嘅信實。神你昔日點樣去幫助我哋解決我哋嘅困難？我哋相信咧，我哋會遇到呢啲嘅弟兄姊妹、呢啲嘅朋友，讓咧神都透過我哋嘅見證，讓佢哋蒙福氣。最後又求你去咧施恩幫助我哋，讓我哋咧真係成為咧真係活石嘅靈宮，去咧傳講主你嘅話語。最後求你咧加添俾我哋啦，俾我哋呢份嘅信心，俾我哋咧真係份呢嘅勇敢，去咧將神你嘅話語去顯明。真係咧能夠咧勇敢嘅，無論係生同死裏邊去傳揚主你，唔係咧因為個恐懼裏邊喺困鎖嘅當中。主啊，求你去施恩，求你去讓我哋放膽，點樣去使用保羅，去使用我哋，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當佢去講嘅時候，聖靈就與佢嘅同在；當佢哋去講嘅時候，就俾佢哋呢份咧嘅口才；當佢哋去講嘅時候，主人咧就咧大大去使用佢哋，讓聽嘅人能夠即時嘅回應，將主你嘅真道放喺心裏邊。最後我哋求你去使用我哋榮耀錄呢兩行嘅弟兄姊妹，讓佢哋係放膽傳講你嘅真理。祈禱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願神嘅話語祝福大家。